大家好啊！今日2022年十月26號啊，星期五啊，今日係啊，咁就今日就首播啦，係啦。咁就我就前兩個禮拜咧，咁就我就買咗喺淘寶咧買咗個 Anson 都入嚟啦。咁差唔多係2026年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就買咗啦，買咗好耐㗎啦，上個月之前買，咁就買咗之後咧，咁就訂落嚟啦。今日就送貨啦，一朝預早，咁朝預早送落嚟啦。咁我而家大家俾你聽下，佢個樣真係好靚啊！咁未咁快拆開住嘅，咁就俾大家。唔使咁樣嘅，咁就靚咗好多啦。未拆開住㗎，我一住俾大家睇下㗎咋。呢度啦，第一版咧叫盧瀚霆啦，咁佢啲都幾靚嘅。咁第一頁啦，哇，好靚嘅。咁因為原本我上個星期咧買咗㗎啦，咁買咗好耐，咁你今日就訂落嚟。咁就如果今日想同大家講嘅，咁大家平時咁我又唔記得咗想拍片好啦，咁諗下都係拍片啦，因為都差唔多㗎啦，係。琴日就聖誕節快樂啦，今日係聖誕節一低啦，係。咁就幾呢？咁因為差唔多2026年啊嘛，嗱首先咧我就買咗 Anson 都先，咁遲啲咧就會買咗 Edan 嘅啦，咁 Edan 應該下個月先有得買，因為下個月阿 Edan 生日，咁所以咧1月1號，咁所以又買咗 Anson都先，遲啲買 Edan 咧，咁再拍片俾大家分享。幾呢？佢呢個都幾好嘅呢個，不過今年咧就好細咯啲字，平時好大嘅，咁冇計啦，都買咗㗎啦。佢係今日先送到嚟啫喎，咁就今日送到嚟，咁跟住同大家係分享，跟住晏晝嗰時咧就講俾大家聽。咁但係咧，都係唔好啦，咁費事記住我個直播啦。咁遲啲咧有呢度嗰時先再買一次，再一齊再拍片啦，係。咁因為個假期咧都差唔多完㗎啦，仲有幾日嘅啫。今日都星期五啦，幾好。嗱，咁我嗰日咧就講俾大家聽啦，咁就嗰日咧去咗，唔係，即係咧我個 YouTube 嗰度咧喺下邊咧，隔離嗰個到後邊嗰度咧，佢就會嗰日播咗條細嗰個係去睇演唱會嗰個 Anson Lo 嘅，咁快啲俾人 like 我啦，係啦。呢幾呢？我買咗好耐㗎啦，原本咁，但係咧咁再幾日咧就，如果好似下個禮拜先買嘅，咁就今個禮拜又買咗，今晚啱啱好今日送到嚟香港，咁就咁買咗之後今日咪忍住喺拍片嘅，咁但係今日就一個講，咁遲啲我就會講啦。遲啲咧會講咧，先過佢講個分享，好冇？好靚嘅，我
最中意呢個啊！呢個真係好好啊！而家鳩街咧喺屯門廣場都有呢個啊，真係有得可以影相啊！好啦，10月咋？10月25號啦，跟住26啦。咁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見啦，好冇？俾個 like，下邊有個信息留言俾我，就刀仔隔離，又可以遲啲就見啦，好冇？咁就遲啲見啦，俾個 like 我喎啊！記得訂閱同埋分享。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，下條片見，拜拜，俾個 like，訂閱。